Hello，大家好，我係 Alba 魏晨曦。係，因為平時生活中其實都依家我覺得環保已經融入咗我哋嘅生活入邊啦，即係唔係話今日我嚟呢個 event 先會同佢講下關於環保，而係每一日生活中咧，我哋都會將呢樣嘢即係滲入喺個生活入邊啦，即係我會覺得可能會同佢哋講即係佢哋嘅書啊，佢哋平時睇個故事書裏邊咧都會講點樣可以有啲咩方法可以保護個地球嘅。其實小朋友啲書都好全面嘅，咁可能會講翻我哋要少啲點樣少啲污染啊，我哋點樣用多啲風力啊咁樣發電啊，同埋嗰陣時就點樣減少呢個碳排放。其實喺日常生活中真係會同佢講翻呢一啲知識。呢件事係咪咁？其實呢件事就係好突如其來，咁我完全估唔到嘅，咁就前晚發生咗呢一件事啦。咁嗰日就係我本身係我係食飯嗰個時間啦，7點零嘅時間，我就自己敷咗個 paper mask 喺面度啦。咁嗰刻係塊面冇事嘅，即係冇話敏感啊，或者隻眼又唔覺得痛啊咁樣嘅。係敷完咗半個鐘之後，我覺得少少唔舒服，而嗰個唔舒服亦都唔令我覺得係有嘢入咗眼嘅。嗰個唔舒服令到我就覺得隻眼有啲乾，咁我就覺得咁係咪今日太攰咧？咁晏啲我就早啲瞓啦咁樣。咁再過咗1個鐘啦，到8點半嘅時候啦，咁就要擺小朋友瞓覺。咁嗰刻我就開始覺得唔係喎，隻眼好痛喎，開始有少少刺痛啦。咁我就覺得嘗試洗眼嘅。咁我用清水洗咗面啊，洗咗眼嘅呢啲位置啦，咁樣。咁但係就都仲係痛，我就諗住瞓覺。你知好多時可能我哋 feel 到有痛嘅時候咧，我哋就瞓覺。呢個係大仔，係。跟住再之後啊，我就到咗夜晚11點幾啦，我真係眼痛醒，咁就發現啦隻眼好紅啦，完全開唔到眼啦，係我如果用隻手打開我隻眼咧，就狂飆眼水，真係完全唔知發生咩事喎。咁嗰刻就因為太痛，所以我先生就話要去醫院睇急症啦。咁所以我嗰晚就去咗醫院嘅。咁去咗睇咗急症之後咧，嗰個醫生有話係應該有嘢刺激咗我嘅眼睛啦，所以當佢打開我隻眼嘅時候咧，係好紅嘅，全部都係血絲咁樣。咁佢就幫我徹底咁樣洗眼。咁小朋友1歲，我就覺得本身其實冇諗住搞一個生日 party， 因為本身諗住1歲就其實好多嘢唔知。咁但係咧就嗰日臨時落雨，本身我哋邀請咗啲朋友喺自己屋企樓下玩嘅。咁但係咧就前幾日就落雨啦，嗰段時間，跟住就改咗一個室內嘅地方，反而就真係搞咗個 party 出嚟。所以有陣時都係機緣巧合，就你可能未必一開始想咁樣，但係 at the end 整咗個 party，但係又好似大家都玩得好開心咁樣啦。咁所以都幾開心嘅。其實嚟緊都係一啲我自己會拍翻自己 online 嘅唔同嘅 content 啦。咁依家其實我有一個計劃進行緊嘅，就係叫做晨曦圓夢計劃。咁其實我就幫助一啲有先天性嘅缺陷嘅小朋友啦，去幫佢哋完成一啲唔同嘅夢想嘅。咁呢一個純粹係一個我自己嘅團隊去同黃天賜醫師啦。咁因為黃天賜醫師佢都係一個好好嘅教授，咁佢就幫啲一啲唔同嘅 family 去做一啲義診嘅，幫我哋針灸啊。咁我就通過黃醫師咧，就認識咗好多唔同嘅家庭同埋佢哋嘅小朋友。咁就嚟緊就其實仲有幾個小朋友嘅願望仲未完成嘅，佢就會 keep 住幫佢哋完成願望咯。